咁樣咧，咁而家就有呢個美卡超嘅熱潮咧，所以咧就加埋呢個嘅美卡超資訊啦。咁佢呢個就Pokemon 嘅嗰啲Monster 嗰啲最新10大嗰個銷售率咧，講個遊戲嗰個方面咧，咁佢都好詳細，我睇下佢。同埋佢都，所以如果真係要買啲卡都試下，都我覺得玩得好專業喎，都相當厲害。佢睇到比特幣初期嗰陣時咁咯，你睇到。咁右邊呢個仲有趣咧，就玩一包嗰啲嘅舊嗰啲卡咧，咁一套102張咁，就真係虛擬模式喺度玩咯。咁好似你真係攞包卡袋咁樣去玩，咁幾有趣。但係咧撳入去咧，佢有話嗰個市價，我哋可以睇下。嗱，咁我呢個可以睇下佢所有嗰個啲包裏面第一張係有啲咩卡。咁樣係啦，呢個市價嗰個資料啦，都相當有趣。有時悶咧撳嚟玩下都好得意。好多謝大家欣賞。